今次阿爸又帶啲新嘢俾我哋食啦。今次就係呢個急凍即食大閘蟹啊！一款係花雕味同埋一款係麻辣味。聽老闆娘講，雪櫃解凍12個小時就可以食啦。一盒有4隻，冇乜酒味，連我都食到啊！我哋食晒4隻，隻都爆晒膏啊！麻辣大閘蟹啦，啲膏唔辣我食到，但係個身就食唔到啦。結論可以放喺冰箱，想食就隨時解凍即食，真係好正啊！